有人可以聽音樂放鬆，但有啲人連聽自己心聲嘅時間都冇。我算係好樂觀嘅人，但係有時候聽到兩個仔嘅問題同煩惱，我個心都會唔舒服。我以前係在職媽咪，兩個仔都有特殊學習需要。舊時我嘅生活只有兩樣嘢，就係返工同埋睇住佢哋。我陪佢哋去得最多嘅地方，就係去復康中心接受治療。細仔弱聽，學嘢慢啲；大仔就有亞氏保加症，有脾氣問題。到佢哋而家大個咗，出社會做嘢，周不時都會受人白眼，份工都做唔長，又要照顧佢哋，又要睇住頭家，都真係幾難行㗎。啲仔有時會怨，點解我要出世受苦？我只可以盡最大努力去陪佢哋，用我僅有嘅力量做佢哋最忠實嘅聽眾。我同太太結咗婚40幾年，以前我做主，辛辛苦苦做嘢，捱大啲仔女，諗住退咗休可以慳世界，點知輪到太太患腦退化症，佢病發嘅時候，一係就唔記得我，一係就乜都話一餐。有時我想約朋友出去食飯，或者想探下住喺老人院嘅爸爸媽媽，但係我成日都好擔心佢自己一個會出事，所以每鐘都要陪住佢。其實咁多年嚟，我最想要嘅係一對耳仔。我都希望有多對耳仔聽我講嘢，有人幫下我。人生總會有一個階段，我哋需要照顧身邊嘅人。就算路上有啲咩困難都好，總會有人同你一齊同行。